半咯，大半下咯。我中意推嗰頭級啊嘛。我都係喎，係中意推下嘢啊嘛。感覺下條避震個伏嗰下。走咗第二條路啊！冇揦得咁死。即係烏低身就得㗎啦。好，食湯啊！屈咗腳。我依家行嚟最易行㗎啦。我知啊，突然間我俾一大力得滯啦。呢嗰度已經冇難度啦，太大。架車單少少，俾唔到佢。如果你用 DJI， 你就上咗㗎啦。真係小心啊！嗰個位，你一落嚟真係唔可以頂多嚿嘅。係咁喎，頂到頂啊！我就見到你攞少少喎。好，你好。幾多？你上唔到嘅 ，walking 上唔到嘅。我都上到，上唔到。都唔係好斜。呢個 brake 你個 brake 唔得啊！
啊？你今日好勁啊！上次你同佢一齊有冇落啊？哦，其實咧，阿清你學下感受下。我頭先係全程控頭嘅，因為有時有啲斜咧，根本你控唔係拖少少頭咧，你就唔會好似頭先係咁喺度，你淨係攣個尾嘛，咁啊係咁掃咯，明唔明啊？啊？係咯，即係你要自己感受下咯。即係有啲斜度，你拖住個頭係唔會影響，你係要拖，你唔好一下攣落去，你拖住少少。你拖住少少，你就個尾就唔會甩得咁犀利嘅。我頭先完全都冇甩尾嘅，因為我控住個頭落啊嘛，我拖住啊，就唔係攣死佢，拖少少，感覺到頂啊，你咪即刻放咯個頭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咧，你落唔到㗎，呢啲再斜啲啊，你係咁掃尾。你解決埋個掃尾咧，你就真係正式畢業啦。人哋落斜落點落係唔會掃，係咁掃。你一啲掃咧，你好容易掃到失咗平衡啊！因為睇到你頭尾嗰幾下。係夾硬咁樣跣住落啊，有啲恐怖啊！好在你唔驚咋，你一驚就死啦。冇呢嚿嘢，邊度驚啫？係啊。窒咗添。清勁啊！阿清上次好多都唔敢落㗎，同偉賢嗰次，呢次落晒啦，基本落晒啦，大佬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整咗啦，以前冇係咁上㗎，而家易咗啦，有側邊上，係嘛？以前冇㗎，要行樓梯上㗎。